Jaybird singing something about the way things used to be. Now I'm dancing on a wire like a cheap paper tiger. Strumming on a heartstring string. 有埋爐頭洗衣機嘅，仲有個爐頭。搬埋煙啲咯，收皮又唔會出去啦，你睇下 B B。小爐。整體觀感咧 ？O K 幾好，幾舒服。其實2個鐘頭唔使嘅，加埋你淨係揸車就。你覺得呢間酒店靚唔靚啊 B B？ 同埋好大嘅。泊車，佢頭先差少少想話敷咗唔俾我哋泊啊，咁我哋去出面啊。如果你中意去出邊下個街口度泊喎，唔係嬲嘅，差啫。可能今次啦，嗱唔出奇嘅。有個波波池，攀石咧，係咯，你都冇着鞋點攀啊嘛，好痛。我覺得係嘥咗個設計咯，佢嘅設計都 OK 嘅。咁我覺得喺個走廊度已經好大問題啦，已經。佢門啦、走廊嘅牆身啦，全部牆身都用黑色嘅。但我覺得呢個設計幾好啊，輕車風我中意。因為咧全黑色咧，我見到佢靚 OK 啊，佢披下邊嘅黑色咧。都幾恐怖嘅，同埋咧最搞笑咧就係咧，我頭先喺酒店房門啦行去 lift 口已經成身汗，係啊，又曬喎，又冇冷氣咯喎已經。呢個係嗰啲叫咩啊？㗎啦，係咪先？你話泰國咁一定係熱嘅。寫住 open 啫喎，就咁。冇人㗎喎。冇人㗎喎。咁都幾好嘅，有啲設施俾小朋友玩下。想講下今朝個早餐啊，其實我有少少唔開心嘅，即係我覺得係酒店好啦，自己問題好啦，即係佢幾個牌棟喺度就擁啲人上去2樓食，其實一個幾差嘅體驗，因為佢呢度嗰個早餐係個特色嚟㗎嘛，喺個poolside 咁樣係靚好多嘅，咁佢將呢個好差嘅體驗俾咗我咯。係，我自己認為咧，中肯啲咁講啦，其實佢可能啱啱呢啲暑假呢啲咁嘅旺季咧，佢想分流下啲人佢開咗個 ballroom 嚟做即係我哋俾你食早餐嘅，佢想分流下啲人，因為之前我哋喺第2度都試過咁嘅體驗，就俾人哋分配咗去 ballroom 度食。即係嗱，上次我哋喺珠海嘛，你講緊，咁佢都真係搬晒所有嘢上去啊，今次喺上面都凍㗎喎。同埋少咗好多嘢食，即係例如湯粉麵，因為我太太食早餐就要食碗湯粉麵，咁佢嗰度又冇啦。跟住上邊啲煎雞蛋，佢得一個人喺度煎，又煎唔切嘅，係啦。你講緊你飲個泰奶茶，上面係沖定嘅，下面係啦，有個人即沖嘅，即係沖嘅又唔同。即係少少愚見啦。其實佢個管理可能可以做得好少少嘅，即係例如佢泊車可以清晰啲指示佢泊車啦。因為我見到佢嗰個車場仲有位嘅，佢就喺度趕人走嘅。係啊。咁其實如果呢度嘅話咧，如果行好遠嘅話，咁我唔需要揸車啦。其實講真，我覺得今次嚟芭提雅咧，即係講埋咧順便。嗰啲旅遊業，我覺得個體驗並非太好啊！今日個早餐咧，咁我哋其實頭先今朝食完之後，我都帶住一個疑問，我就去翻個 poolside 嗰度問，即係會唔會 poolside 嗰度其實原來係要加錢定點啊？咁我話我明明其實已經加錢批咗個早餐嘅，咁我一心就想去享用呢個早餐。哦，原來佢話一樣嘅，咁嗰個但係好在我遇到嗰個人，咁佢態度真係好好，咁我都話唔係你嘅問題，咁佢都有好客氣問我哋要唔要去再食多陣啊？咁我哋話唔使啦，咁即係聽日再同大家去睇下會唔會好啲啦。咁希望聽日冇咁多人啦。其實呢兩間我哋都係上網睇，覺得即係都幾多 YouTuber 介紹。咁當然我哋唔係話其他咩，只係我哋咁啱遇到嘅人，我覺得我並沒有好賓至如歸嘅感覺。因為之前我睇，因為我見到好多人都係嚟呢間酒店，所以先至 book 呢間
嘅啫。咁我睇片啊，或者可能睇一啲其他人講嗰啲，我有預期嘅。好似都幾靚啊，服務又幾好啊咁樣嘅。咁嚟到我覺得有些少落差嘅嚟到就。可能太高期望啦，公道啲咁講。可能太高期望。但係我覺得 OK 咯，即係 OK 嘅靚嘅，有設計感嘅。今日呢個早餐呢個位置係咪靚好多啊？你覺得多唔多嘢食啲添啊？朱古力啊、芝士啊嗰啲。係咯，琴日都冇喎，咁行咗一圈呢度係咪好過琴日？係啊，最簡單就起碼有嗰個泰式粉麵先啦。泰式奶茶都幾好飲喎，真係。係啊，我諗咩啊，風味嚟嘅。浪費咗個時間。係啊，浪費咗有時一個即係嗰個早餐啫。因為我哋上網睇咧都係呢個環境嚟，即係介紹都係呢個環境早餐嘅。咁但係咧，如果啲員工係指咗我哋去2樓個波咁嗰度咧，仲要特登整咗個牌凍喺度。係啊，連嗰啲油炸鬼都係凍嘅。呢度咧個油炸鬼咧，佢就即刻炸完即刻俾你嘅。琴日嗰間就唔係人哋介紹嘅，我哋自己上網揾嘅啫。呢間就嗰間幾好，我個女都話幾好，因為佢嗰個喺市中心嘅，同埋佢度都係可能10分鐘車程內啊，去一啲食飯好啊，去買嘢好啊，咁幾分鐘車，我反而中意佢嗰間多。係，但係呢間我自己中意多啲嘅，靚啲嘅，但爭在係可能唔知咧，太忙啩，大家都即係我覺得可以，譬如喂佢好似早餐咁，你咪解釋俾我聽點解你想去。沙灘都有啲垃圾㗎，我都已經你叫我再行落個沙灘，我亦都唔想。如果你話你個酒店連埋沙灘同埋咁多戶人嘅話，咁我覺得可以安排1至2個清潔，鬧下啲垃圾啦。你又話唔好踩得咁緊要，係咁踩喎。B B 你中意邊間多啲酒店啊？琴日定係今日呢間啊？爸爸都覺得琴日，我就但係我就覺得琴日個近一個71，即係方便啲，側邊有多啲嘢係嘛？咁咪但係唔同嘅，呢度 resort 啊，家庭客多啲啦，可以聚喺度，佢有泳池。除咗今朝嘅早餐，我覺得有少少可能有啲誤會啦，或者佢沙灘啊又並非即係超級好，咁我覺得但係一家大細嚟呢度咁係都 OK 嘅。簡單嚟講，如果再嚟芭提雅嘅話咧，都想試下其他嘅酒店嘅，即係都原來都有好多可以揀咯。但我好多好嘅酒店可以揀嘅，係都可以試下其他咁解啫。